好嘛？為什麼那麼瘦？我就搞笑，哎，放心，我沒有病，我在 keep fit。仲有呢一頭啊！知啊，我睇啊，好似係7溝幾，99又賣，嗰又賣9溝7。你幫我寫一個91698 46咁多車嘅今日，梗係呢度有嗰個咩啊？梗係有開會啊咩？2887啊喂！好耐冇買過2887，寫馬會睇啊！好耐冇買過。1698啊！啊，46。跟住2887。2887。馬會10世40世。仲有冇？跟住7882 10。喺邊度3B 46個山。好耐冇買過2887。87 1698啊，46啊！做咩我要買呢隻字啫？你講嗰個房間嘅嗰個咩嗰個鐘唔肯得嘛？我開 battery 出嚟睇啊 ，battery 邊皮寫1698，我睇下有冇啊。我呢度變咗smoker嘅。記得啊，陣間叫我去商店啊。係啦，我都去買嘢。你今日講硬，我以為你早啲嚟，去行下白沙馬欄，跟住去商店買啲嘢。你而家冇去白沙馬咩？依家去啦。呢個人愛去嘅喎。就係依家去啦，睇下榴蓮平冇，平買幾粒翻去，唔平又冇買。我哋嘅車牌啊，真係啊，好艱難開嘅。人哋嘅車牌開完又開，開完又開，唔知做咩嘢。我知道就好咯，唔知做乜嘢，排隊未輪到你咯。幾緊要來咗你節目幾多年咗你又？幾年咗喎？你台車都買咗9年，9年嚟一擺投標多，就到依家。馬會咧投標2887，冇事唔可以講靜止。開咗又話唔可以講。人哋隻字啊，開完又開，開完又開。
買啲嘢翻去食啊！一陣間睇下呢個去食咩啊？頭先有 order yogurt 啊，嗰個咩啊？donut啊！不要吃這麼多donut，不好的，很甜。車匙我攞咗係，你有攞電話冇？車匙我攞住一個袋去咗咯。有袋咩？handbag 啊！阿弟，你的錢包放在這裡。唔得，佢去買嘢㗎。得北京。有，梗有。幾曬嘅。係咯，今日好曬啊！好多車啊！今日。冇落水啊！係咩？有得北京咩？喺趟車出。邊度拍得入？拍唔入咩？正話你啊！喺趟車出。打食咩？冇3萬就可以咁咯。今日冇。你如果食嘛，如果食打食咩啦？我井對面嗰啲你又插入嚟。冇同你客氣啊！食。因為喺呢度啊有位嘛，唔使講個 stand 嘅。阿弟到了，你拿什麼下車？給我看了。